我長遠嘅願景咧，其實就係希望藝術係無處不在，喺同一屋檐下咧，每個人都喜歡藝術。香港藝術學院咧係好特別嘅，我哋咧可以用專而精嚟形容我哋呢一間咧咁特別嘅專上院校。我哋係全香港唯一一間咧，只係做呢個 Fine Art 嘅專上院校，同埋係有學位頒發嘅。我哋每一個同學咧，除咗理論方面啦，咁佢哋咧好多時間上堂咧都喺呢個藝術工作室創作，即係我哋叫做 studio base， 因為佢哋有個實踐嘅嘛，佢哋會有一個展品做出嚟嘅。咁而我哋有4個範疇啦，我哋有 painting、photography、ceramic 同埋 sculpture。咁另外我哋有個特色咧，就係我哋嘅老師咧，全部自己都係 practicing artist 嚟嘅。我哋嘅課程嘅同學咧，我哋嘅年齡層咧係好闊嘅，同埋我哋嗰個背景都好闊嘅。我哋咧有啲咧就係本身咧就係 DSE 上嚟㗎啦，中學上嚟嘅。咁咧我哋亦都有一部分咧本身係在職有士，甚至咧我哋有部分嘅學員咧，佢已經係退咗休，不同嘅背景，佢哋喺討論之間，大家咧亦都可以咧互相學習，互相有唔同嘅衝擊㗎。藝術學院嘅願景咧，其實咧主要咧係會有3方面嘅。第一咧，我哋要不斷咁追求卓越；第二咧就係要與時並進啦。咁第三咧就我哋香港藝術學院咧，我哋係繼續要喺呢一個 fine art 呢一個範疇，喺無論本地、內地同國際舞台上咧，我哋作出貢獻，同埋咧係做一個支柱嘅地位。其實一間學校咧，最重要咧就係個課程。咁所以喺課程咧，我哋而家係有高等文憑課程啦。咁我哋裏邊咧，我哋會有呢個數碼媒體，我哋咧會加重呢一方面啦，令到我哋嘅課程咧更加與時並進。其實我哋嗰個學位課程 BAFA 裏邊咧，我哋嚟緊咧諗住加一個首飾嘅系列落去，都係一個比較新嘅方向。我哋而家咧係做緊我哋嘅碩士課程，我哋咧就期待喺2027年咧，我哋可以推出嘅啦。咁而第3個好重要咧，我哋作為藝術學院咧，我哋當然同藝術中心咧不嬲都有好緊密嘅合作。咁我哋一齊咧就點樣喺呢個本地嘅藝術舞台啦、內地啦同埋呢個國際上咧做更多嘅貢獻。Hong Kong Art School 個 H 咧，我會將佢代入為係 harmony。係和諧，其實無論係喺我哋平時做人嘅生活態度啊、討論啊，最重要咧係一個藝術嘅展品呈現出嚟。咁第二咧就係 K， 呢個對於我嚟講咧就係 knowledge 好重要。藝術學院嘅特色咧，我哋係精啊嘛，咁所以佢係有呢一個嘅特別專門嘅知識喺某一個範疇方面。咁而 A 咧係代表咩咧？對於我嚟講係代表 attitude， 就係嗰個態度啦。包括佢做一個藝術品嘅態度啦，佢做策展嘅時候嘅態度啦，佢點樣同人討論將呢個展品表現出嚟，或者佢平時待人處事嘅態度。第4個範疇咧就係 S 係代表 skills 啊，其實係一啲基本功，學識咗一啲理論同啲實踐之外，咁佢將來自己點樣可以呢個嘅技能終身學習裏邊咧表達出嚟。藝術學院慶祝25週年咧，其實我哋嘅口號咧就係藝學啟航25載璀璨。我哋已經有呢個 Master Talk Series， 我哋邀請唔同嘅大師級咧喺唔同嘅範疇裏邊咧，係同我哋嘅學生啦、各界人士啦就分享 Fine Arts 裏邊嘅一啲嘅特色嘅議題。咁當然啦，藝術學院我哋嘅慶祝一定離唔開呢個展覽㗎啦，所以我哋全年裏邊咧，我哋都有不同嘅展覽喺度。香港藝術學院咧，亦都係接受咗邀請咧，係會參與呢個 Hong Kong Performing Arts Expo 2026，係一個好大型嘅一個展覽。咁我哋喺呢個咧，亦都可以同本地啦、內地啦，同埋國際上咧一啲唔同嘅藝術團體咧，可以更加深化我哋嘅交流。咁我期待喺呢一方面咧，係可以俾多啲機會我哋嘅同學同我哋嘅校友。